我今日咧即係翻咗西環，拍咗3個鐘頭片啊，啱啱好坐落嚟咧舒服晒啦。今日咧35度嘅最高，有位朋友即係佢邀請我過嚟咧探店啊。我哋同佢合作咧，唔係香港一啲嘅宣傳，但係我哋都會做翻香港嘅推廣項目啦。呢個項目叫做抖音本地生活，其實就類似一啲其他嘅團購網咁樣。咁但係呢個團購優惠咧就同香港嗰種唔同嘅，唔使成團嘅，一個人用一張券都得嘅。呢一種嘅模式咧，其實喺內地已經係好流行。咁好高興啦，佢都係頭一批去加盟我哋呢個服務嘅。最主要呢個服務咧，我哋會推俾一啲內地自由行。每一年都講緊幾千萬嚟香港，但係冇咩人知嘅一個宣傳方法。咁呢個方法咧，最主要咧，其實就會透過抖音嘅平台去推送。抖音唔需要我介紹啦，全國係幾億個用戶。咁今日咧，我哋透過呢個餐廳嘅團購優惠券咧，係會推俾一啲經常嚟香港消費嘅自由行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如果想知道本地生活應該點樣去發揮同埋點樣去宣傳嘅話咧，記得留言問我啦。